經歷咗初賽同埋8強嘅爭奪戰，大家見證咗各位同學喺艱苦練習之後嘅卓越成果，睇到你哋喺科技與創新道路上嘅勇敢探索。大灣區香港中心自從2023年推出智慧系列賽事至今呢，一如當年我頭先講香港電台舉辦嘅機械人大賽，我哋強調落手做嘅重要性。無論係機械人或者係無人車或者係無人機，嗰個技術原理呢係一脈相承嘅。我喺度呢感謝各位校長、老師、家長同埋支持機構對本賽事嘅全力支持。我更係衷心祝賀所有獲獎嘅同學。請大家繼續為個人學業同埋未來嘅事業，為國家同埋社會嘅發展不懈努力。